星期六嘅時間開始今日嘅治癒人生直播室咧，有程海欣，亦都有我身旁嘅嘉賓，世界治癒力及念力研究院嘅院長彭趙奕森院長。院長你好。程主播你好。係啦，今日咧就係38婦女節，3月8號係我哋嘅日子喎。係啊，院長。嗱咁即係話咧，開始咗呢個3月份唔係好耐啦。咁我仲記得咧，即係每個月啊，院長都有免費健康講座，都有個活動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咧有2樣嘢想喺我哋嘅節目時間入邊同大家分享啦。第一樣嘢咧就係38婦女節。咁對於婦女嚟講，當然即係有唔同嘅組織為啲婦女爭取啲權益啦。因為我哋會講下究竟即係而家尤其是喺香港現代嘅婦女，佢哋生活得開唔開心嘅咧？做女人好唔好嘅咧？壓力大唔大嘅咧？點樣可以做一個快樂啦、健康啦同埋開心嘅女人嚇？咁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主題啦。咁另外一個主題咧就係話説3月份嘅免費健康講座咧，就上個星期六就舉行咗啦。係啊。咁我咧亦都實現咗我之前嘅承諾啦，應承咗大家我會去嘅，咁都好開心啊！現場咧有一啲我哋聽眾咧就去到免費健康講座，咁當然我都有 share 我自己跟阿院長學太極五行功嘅一啲經驗啦。咁其實每一次呢啲免費嘅健康講座咧，阿院長都會揾一啲唔同嘅嘉賓嘅，有啲係本身有啲頑疾嘅學員啦，有啲係大病㗎啦，但係有啲係冇㗎喎，即係大家又千祈唔好諗，話去親學呢個太極五行功咧，一定係即係咩不治之症啊？唔係㗎喎，其實有好多有智慧嘅人，即係好似我咁樣啦，自己話自己有智慧。的而且確咧係會為自己嘅健康咧去投資同埋準備，唔係等到即係病啊或者醫生話你冇得醫啊，你先哎呀冇辦法啦，就即管試下，即係唔係呢個心態嘅。咁亦都有一啲專業嘅人士咧喺呢個免費健康講座度分享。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聽呢個免費嘅健康講座咧，3月份就過咗啦。咁如果大家要登記想聽嘅話咧，就要等到4月份啦，就係4月12號。都係星期六嘅晏晝嚟嘅，星期六晏晝嘅4點半鐘，一個好好嘅時間啦。大家放咗工又好，或者晏晝星期六週末又未夜晚約人食飯，咁之前咧都可以聽下呢個免費嘅健康講座。咁大家咧可以利用呢個電話號碼28661768即時登記28661768。咁除咗自己去之外，我都見到有啲朋友咧係同埋屋企人啦，有啲同埋朋友啦，有啲可能係帶自己嘅爸爸媽媽嚇，想佢哋了解自己嘅身體健康多啲啦，或者爸爸媽媽咧有少少膽怯啊，叫埋個仔女陪都有嘅，形形色色都有嘅。咁大家可以利用呢個電話號碼咧，就同阿院長嘅同事講，係啦，好似飲茶咁，要登記幾多位就得㗎啦。最重要一樣嘢咧，就反而係登記咗咧，請大家真係要出席啦，唔好嘥咗阿院長嘅心機啦，亦都浪費咗個名額嚇。28661768問你院長先，咁每一次呢啲免費健康講座咧，揾嗰啲嘉賓咧，即係除咗我自己舉手，我嚟啊院長之外，咁你係即係因為每一次我都見到有啲唔同嘅學員啦嚟分享㗎嘛，咁你係個準則係點樣咧？揾啲咩人再去講嘅咧？第一咧就我哋啲學員咧就好有心嘅，咁佢哋咧覺得自己個身體有改善啦，同埋咧係真係用一個感恩啦，回饋翻俾中心嗰個心願啦。咁佢哋好樂意咧出嚟分享嘅。咁當然我哋都會第一睇下唔同嘅學員咧都有自己個時間表嘅。有陣時星期六未必個個都可以星期六嚟嘅。咁我哋都會邀請當嗰個學員佢真係覺得自己練得好喎，咁樣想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順勢咧可以邀請佢出席我哋呢啲嘅健康講座咯。咁亦都有唔同嘅專業人士啦，因為我哋其實嚟練功嘅人咧，佢哋啲背景咧其實有好多都唔簡單嘅，有啲係教育界啦，有啲係律師啊，有啲係專業人士啊，甚至醫生啊、護士啊都好多嘅，係啦。咁佢哋即係冇乜病嘅，咁但係咧就好着重自己健康。佢哋好明顯咧就覺得
冇病嗰陣時，好開始學啦咁樣。我上次咧，即係喺3月1號嚟呢個免費健康講座嘅時候咧，就咁啱啊，咁好彩咧，喺現場咧就有一位醫生。咁因為你知醫生佢哋本身都係一個專業啦，同埋佢哋有好多醫生嘅叫做點樣講規矩啊嚇，佢哋唔可以自己賣廣告啊宣傳，所以佢冇乜好詳細講自己咩科或者咩名冇嘅，但係佢就話俾大家聽，我係個醫生。咁佢就嚟咗跟阿院長學呢個太極五行功。咁佢參加嘅時候咧就係冇病嘅嚇，咁都係即係因緣際遇咁樣就嚟咗啦。咁咧喺即係聽佢個分享嘅時候，我自己覺得有幾樣嘢都可以喺今日嘅節目同大家一齊 share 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向來我哋覺得唔好話太極五行功啦，或者氣功就咁好概括咁講，大家都覺得呢樣嘢係咪真係存在嘅咧？係咪真係幫到身體嘅咧？即係好似好匪夷所思，同埋好唔科學化，即係大家嘅感覺都係咁。咁同埋咧，一講到氣功咧，啲人咧梗係會愣上呢幾個字：走火入魔嚇。我自己即係接觸好多而家嘅身邊嘅朋友都係講緊呢樣嘢。跟住我都引用阿院長講嗰句説話。第一樣嘢就係你聽到呢樣嘢，你有冇見過咧？你有冇自己去參與過？有冇學過院長嘅呢一派太極五行功先嘅第一啦。咁第二樣嘢咧。走火入魔真係唔係咁容易啊！你啊想啊，真係一個好高嘅境界嚇。而且啊，院長成日都講咧，我哋呢一個太極五行功咧，都係呢個醫療體系嘅氣功啦。最主要就幫大家去預防身體嘅一啲問題啦，同埋如果你有病點樣幫你去即係利用氣咧嚟解決你身體嘅上高嘅問題啊嘛。好啦，咁既然有咁多呢啲謬誤，或者覺得佢係咪唔科學化咧？咁所以喺現場個醫生嘅分享對我嚟講咧就好重要，因為你知醫生咧佢哋由細到大嘅 training 啊，都係講科學啊、數據啊、實驗啊，咁啊啲藥理啊諸如此類噶嘛。咁但係呢個醫生咧都跟阿院長學氣功，咁佢有幾樣嘢講咗出嚟嘅。咁佢就話即係佢嘅勤力啦，佢日日都有練功嘅。咁跟住佢同佢同年紀嘅人比較咧，嗱第一樣嘢佢個樣咧。即係有美容效果嘅喎，男女都得嘅喎，就係即係 look young 㗎，但係佢嘅真實嘅年齡嘅嚇，即係好後生下嘅，即係後尾我先知佢大約幾多歲啦。咁第一樣嘢咧，佢就講咗一啲科學上高嘅證據咧，就講到話我哋講氣功究竟幫唔幫到身體咧？佢就用一個染色體啊呢樣嘢，佢就話咧，其實科學上高有一個研究，唔好講氣功先。大家而家可能有時聽到有啲人做瑜伽嘅冥想啊，或者有啲唔同嘅學説咧，佢哋會做 meditation 嘅，即係或者係靜修啊，即係你總之咩都唔好諗啦，眯埋眼放空自己15分鐘啦。咁你個身體嗰個染色體咧，因為隨住我哋嘅年紀大咧，嗰個染色體可能嗰個粒體係咪啊？嗰個叫端粒。端粒係似一頂帽咁樣，係會越嚟越短嘅。係啦，會縮水嘅開始，咁即係代表你個人開始老化，你跟住新生出嚟嘅細胞冇以前咁好啊，咁開始老啦，好多問題會出現啦。咁但係原來咧有科學上嘅研究咧就係話，如果你每日花15分鐘嘅時間去做一個叫冥想，一個 meditation 啫，你已經能夠改善呢一個端粒佢嗰個形狀，即係維持翻係啦嗰個健康嘅狀況啊，係咪啊？即係嗰頂帽咧喺即係染色體嚟講係有4粒嘅，即係喺個最尾嗰個位置，咁啊嗰頂帽咧會漲翻嘅。係啦，咁即係話證明到就咁冥想已經有一個作用，每日15分鐘喎。但係我想講就係院長教嘅太極五行功咧，我哋有幾個功法啦，有啲係半個鐘頭，有啲係1個鐘頭嘅。咁有啲勤力嘅學員，可能佢每日呢一個功法又練2次，嗰個功法練2次，有啲係半個鐘最短，有啲可能個半鐘嚇，咁有啲係幾個鐘。咁你諗下啦。科學上嘅研究已經講咗15分鐘嘅 meditation 已經有一個咁好嘅效果。咁如果你能夠持之以恆去學習呢個太極五行功，同埋佢唔單止係 meditation 喎，佢仲比 meditation 咧多咗另外一個層次。咁呢個大家如果上堂嘅時候就會知道啦。即係我想講最簡易版入門嘅 meditation 已經有呢個效果啦。咁何況係太極五行功咧？咁所以唔係唔科學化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呢一位醫生咧都有講到，因為醫生啊嘛，佢會求真同埋求科學化同埋證據啊嘛。咁佢都有喺現場咧話俾大家聽，呢個院長之前都有講嘅，就係一個曾經攞過呢個諾貝爾獎嘅一位日本人啦。咁佢都證明咗咧，即係
如果我哋有時都聽到啲人講話 fasting 啊，或者我哋好多時院長會講你練功之後去辟谷，即係你唔食嘢嘅一個階段一個狀態咧，其實你個身體咧會有一個叫細胞自噬嘅過程就發生啦。咁你個細胞自噬咧就係講緊你啲呢度冇嘢食啦嘛，咁你嗰啲細胞好餓啦，周圍揾嘢食啦，就會將你身體入邊嘅垃圾啊、殘餘嘅細胞啊嗰啲咧，嗰啲所謂嘅細胞嘅屍骸全部咧食晒，係啦，集中晒，然之後再做翻一啲即係嗰啲壞嗰啲唔好嗰啲走晒咧，再做翻啲新嘅細胞出嚟。有位置俾佢。係啦，咁所以呢個即係譬如我哋喺學呢個氣功之後一段時間，我哋服氣辟谷咧，其實辟谷嘅過程咧，即係都係唔食嘢啦。咁其實身體都有類似嘅作用會產生嘅。咁所以即係如果你話我哋練呢一樣嘢唔科學化，或者有咩證據對身體好啦，我就聽呢個醫生講啦，我又覺得個說服力都幾高。咁我唔知嚟緊喺4月12號，究竟呢個免費嘅健康課程有乜嘢嘅專業人士同大家分享？不過到時院長咧亦會同大家講下，我哋講緊太極五行功咧，有我哋嘅治愈力啊、再生力啊，同埋我哋講念力㗎嘛，都會有一啲遊戲咧，係俾大家可以感受到氣感嘅訓練啦，同埋咧就係念力究竟點樣可以發揮喺我哋生活當中嚇。咁記得啦，如果有興趣參加4月12號嘅免費健康講座咧，28661768，28661768。但係如果你話我已經聽到你哋介紹之後，覺得好想參加呢一個太極五行功喎，呢個班喎，咁絕對啱嘅時間啦。因為咧嗱，今日係3月8號啦，其實下個禮拜5連續3日14、15、16 3天嘅課程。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即刻打28661768登記，28661768。如果係 WhatsApp 嘅話咧，亦都可以利用呢個電話號碼94098168，94098168。點解話一個好嘅時機咧？因為喺4月咧就會有一個6天嘅辟谷課程，有好多學咗功嘅一啲朋友咧就好勤力啦，咁經院長嘅批准之後咧就可以參加呢個6天嘅辟谷班啦。咁所以如果大家3月中上咗課之後勤練功，咁有機會咧喺4月嘅時候又可以試下，你未必一定係6天嘅，可能你初頭係3天啦都唔定嘅，去試下去感受一下究竟辟谷點樣令到你嘅身體有一個好似 boot 機重新 boot 嗰部機嘅嗰種作用嚇。嗱，記得啦，查詢嘅電話號碼就係28661768，28661768。我哋休息一陣先。休息翻嚟咧，繼續今日嘅治愈人生新城財經台直播室，有程海欣程主播，亦都有我身旁嘅嘉賓，就係世界治愈力及念力研究院嘅院長彭趙奕森院長啦。頭先我就講咗上次我參加免費嘅健康講座啦嘅一啲現場一個醫生嘅分享啦。咁我覺得我聽完之後，所以今日好想話俾啲聽眾聽，因為好多朋友報咗名又冇去到我諗住見到你㗎嘛，真係唔啱啊你。嗱，4月12號，如果大家冇參加嗰啲咧，記得啦，嗱嗱聲 show up 啦。又或者如果你話我知道有好多朋友咧，可能上次聽完之後咧，有啲15、16即係就冇報到班住嘅我有時都聽到你啲同事講，佢哋翻屋企咧，又之前上去，有啲又隔咗幾個月先又再嚟咁樣。即係我覺得咧，你其實遲幾個月咧，你嘅身體就等多幾個月咯。咁你想佢快啲將幫你啲問題搞掂啊，定係再拖咧？係咪？唔好諗咁多啦，行動係勝於一切啊嘛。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登記3天嘅課程，3月14號、15、16嘅話咧，記得啦，即刻同院長嘅同事聯絡，28661768，28661768。好啦，翻返我哋今日嘅主題先，呢個38婦女節係啦。而家嘅女人係啦，點樣可以活得健康啲咧？點解咁多啲女人有啲唔同嘅病嘅咧？院長，啲婦女病嘅啦，嗬？應該講咧，喺香港生活嘅婦女，其實喺乜嘢角度去睇啦？因為如果你覺得喺全世界裏面，香港嘅婦女咧，喺一個角度睇就非常幸福，因為咧佢可以有參與所有佢想參與嘅事項活動。喺其他國家嘅地方可能就未必咁理想啦嚇。咁即係講緊香港嘅婦女咧，有係咪地位幾高？地位上面咧已經係唔錯啦。咁但係咧，亦都同時咧
係面對緊有唔同嘅工作壓力，因為以前嚟講我自己喺好多年前咧都曾經係一間公司嘅老闆啦。咁其實我覺得出嚟做嘢咧，面對嘅人群咧，全部都係男士多嘅。咁嗰陣時咧都未曾有咁平等嘅待遇啊，應該講係都有啲歧見嘅，因為我參與嘅事業咧都有啲男士主導嘅嗰個咁樣嘅行業。咁我所以咧係通常咧就會發覺咧全部譬如開會咧都係得一個女士，嗰個有我啦。咁現在見到咁多婦女可以參與各種嘅事項啦，同埋有決定嘅權力啦。咁當然就係個精神壓力會大咗啦，體力嘅勞動亦都係多咗嘅。咁即係嗰個人嘅身同埋心嗰個應變嘅能力啦，或者受壓嘅能力，抗壓力夠唔夠咧？咁樣咁亦都決定咗究竟嗰個人嘅身體咧，可唔可以承受到各種嘅挑戰嗰種壓力嚇？咁如果而家嘅人咧，我發覺兩種人群啦，一種人群就係譬如好似我呢個年紀，或者上下10歲左右，應該講譬如50歲左右嘅女士咧，就擔大旗嘅好多。咁而家亦都會見到咧，就係越嚟越年青化嘅女士咧，就坐正一啲好重要嘅崗位。咁譬如30零歲啦。40歲到咧就已經坐得好高嘅位置啦，咁所以佢哋嘅參與咧喺公司裏面決策啊，或者係甚至公務員啊裏面嘅負責嘅高職位嘅女士咧，非常之多嘅。咁我見到咧，亦都接觸唔少咧女士咧嗰個身體嘅狀況咧，就其實唔係咁理想嘅，即係有好多譬如現代我哋見到啦，譬如甲亢啦，子宮肌瘤啦，呢啲都係一啲好普遍嘅乳癌啦，癌症啦，係啦。咁係早發差唔多講緊30-40歲啊，50歲左右啊，係越嚟越普遍，即係話。唔係好似我哋以前咁覺得，譬如癌症咁樣好罕有，而家就變普遍，咁都幾得人驚嘅。即係如果你留意下我哋身邊有啲人咧，譬如啲最容易可以理解嘅就係女士嗰啲經期啦，唔準啦，或者係甚或乎經痛啊，呢啲情況咧係好普遍嘅。即係10幾歲、20幾歲、30幾歲都。40幾歲都仲係經痛，咁我哋發覺，即係呢種情況咧，可唔可以改善得明顯啲咧？其實源於乜嘢咧？就係身體裡面嘅真氣流失得太快，即係我哋嘅氣血咧嘅儲備咧係唔夠自己用啊！咁只係輸出大過收入，好似癌症咁啦，癌症咧就係。尤其是咧，女士咧夜晚瞓得唔好，咁我哋嘅雌激素咧就唔能夠完全排晒，即係離開身體，咁就變咗累積係雌毒素。雌毒素即係大家可以想像到而家點解咁多人乳癌咧，就係雌毒素過多，咁就係有個累積嘅過程。咁嗰啲情況點解會瞓得唔好咧？就係日頭嘅工作壓力啊，或者係自己情緒上啦，有各種嘅挑戰咧，係放唔低。咁所以樣樣都睇得睇唔開。好重嘅人咧，樣樣都好緊張。一個得失嘅問題啦，就會容易咧有失眠嘅狀況咯。咁所以如果唔練功咧，而家講翻轉頭咧，就算去到唔同嘅年紀。你都應該有啲經歷嘅，係咪先？即係練功同唔練功嘅人咧，原來好大分別㗎喎。喺我哋學生裏面嘅人群之中咧，20幾歲失眠、經痛，
好多女仔咧20幾30幾都係有呢種情況嘅。咁何況咧，如果去到更年期之後啊，更加少咗荷爾蒙啦。咁又另外一種挑戰啦，就係嗰啲嘅瞓唔着咧，就係氣唔夠、血唔夠啦。咁都係同自己嘅身體裡面嘅神經系統有關係嘅。係。咁我哋就係氣同血嘅關係，就係個儲備不足同埋消耗大過收入，就有呢種情況。係，我都係普通平常人嚟嘅啫，所以其實都好似聽眾咁啦，即係尤其是你唔係身體有啲咩大病咧，即係我成日分享嘅時候都會講嘅，即係學咗咧總好過冇學，因為你學咗咧就有條鎖匙喺個袋度啦。咁你係好人好者咧，你就唔會拎條鎖匙出嚟嘅，就唔理佢住啦，冇乜嘢喎，咁啊懶下啦。咁啊點知咧唔練功一排之後咧，咁啊又感冒啦。咁跟住咧就感冒咗之後。都瞓得唔係好好啊！即係一晚咧起幾次身咁，1個鐘頭又醒一次，1個鐘頭又醒一次。唉，死氣咧，嗱嗱聲就練翻工啦。咁又真係冇嘢咯喎，咁又有覺好瞓喎嚇。咁啊，好似頭先啊院長咁講啦，我以前咧都冇嗰個概念咧，就話講咩唔夠氣咧，即係你後生搖搖嗰陣，你從來都唔會擔心自己唔夠氣嘅。但係你去到一個年紀之後咧，你就真係覺得有練功，即係我而家日日如常咁工作翻工咧，你有練功或者你個生活太忙碌嘅時候。你真係唔夠氣就係唔夠氣，你覺得自己力不從心㗎嚇，係啊！大家真係要學咗係有呢一種咁嘅體會咧，你先明我講乜嘢嘅。咁嚟緊嘅免費健康講座，當然希望大家踴躍去參加去聽下啦。咁如果唔係咧，你話想快啲學到呢個太極五行功咧，記得嗱，3月14、15、16連續3日嘅課程，28661768可以即時登記，28661768。又或者係 WhatsApp 咧，就係94098168，94098168。好，我哋下次再見，拜拜。